大家好，歡迎你哋嚟到火紅年代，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火哥。火紅年代係一個講經濟、民生、時事、娛樂，甚至乎玄學各樣話題嘅 channel。今日為大家帶嚟嘅就係心理健康嘅話題。歡迎嚟到莊周夢蝶嘅節目系列。到底係莊周夢蝶定係蝶夢莊周呢？有時候現實同夢幻係咪咁易分清楚呢？又係咪真係需要分得咁清楚呢？好多時我哋注重嘅都係物質，係外表。正如火哥有唔少節目都係同經濟揾錢有關嘅，但係今日火哥想一反常態，關心下大家嘅心靈健康，去注視下我哋鮮為人知卻又係舉足輕重嘅私家重地，我哋嘅內心。好多時人過得快唔快樂，內心嘅想法同埋觀念係遠遠比外在事物嚟得重要嘅。今日火哥希望送你一份祝福，亦希望你能夠成為身邊人嘅祝福。馬上開始進入今日精彩嘅話題之前，希望你幫手點讚、分享、訂閱，記得撳埋個鐘仔，等下次有新片嘅時候可以馬上通知你。唔該晒。大家好，又係我火哥啊！又嚟到呢一個星期呢，唯一日呢係唔講錢呢，唔講咩神秘古怪啦，係咪啊？亦都唔講八卦時事，亦都唔講咩社會大事啊、新聞嗰啲啊。主要呢講下我哋心靈健康嘅節目啊。咁呢就今日想講乜嘢呢？今日呢火哥呢諗起呢一句說話，咁有兩句嘅其實。咁第一句大家聽過噶啦，就叫君子愛財，取之有道。咁呢句大家諗聽過啦。原來仲有下一句嘅，下一句咧叫精婦愛惜，立之以禮。咁咩嚟嘅咧？嗱，第一句好簡單啦。第一句就係話，就算係君子，即係作為一個君子咧，愛錢啊，即係要愛財富咧，係好正常嘅。不過咧，你攞啲財富咧，你要有規有矩，所以叫取之有道，係嘛？呢個道就係一個合法嘅道理，一個正當嘅途徑啦，係嘛？咁咩叫精婦愛惜咧？即係好簡單，即係話一個好堅貞嘅婦人或者一個女子啦，咁佢都係貪靚嘅，係嘛？咁但係如果我哋要同佢一齊嘅時候咧，立佢嘅時候咧，就要以禮啦。呢個立咧就係古代嗰個所謂三書六禮裏邊其中一個動作嚟嘅。咁所以我哋講咩納妾啊成啊嘛，以前咧即係娶到個妾侍叫納妾啊嘛，係嘛？咁即係話愛靚咧都係女士嘅天性，係嘛？你見到啲愛靚嘅女士咧，你想同佢一齊咧冇問題，你按規矩咯，係嘛？按規矩，按住以前嘅做法就係即係。娶老婆又好，納妾又好，按住以前抽，即係簡單啲嚟講咧，你貪錢又好，好色都好啦嚇，都係要有規有矩嘅。咁點解火哥會諗起呢樣嘢咧？咁因為最近咧就有兩單新聞咧，火哥都好留意嘅。一單咧就係當然係新型碰瓷黨啦，係嘛？即係簡單啲嚟講，咪就係一班集團為咗揾錢成日去呃人啦，係嘛？整啲新型碰瓷嗰啲事啦。咁我諗呢個都。即係整啲即係撞車啊，呃保險公司錢啊，或者呃嗰啲咧，即係唔小心，即係有少少交通事故做錯咗嘅人嘅錢啊，係嘛？另一樣嘢咧就係另一單咧就係有一個咧即係所謂警司啊，而家咧就俾佢女下屬告，就告佢咧即係非禮嘅，係嘛？咁就算我呢個警司嘅版本講咧，佢唔係非禮都好，佢咧其實咧就係咧。同呢個女下屬咧發展一個三角戀嘅，點解啊？因為佢本身有一個長期嘅女朋友，佢而家又搞地下情。咁即係我想講咩咧？如果你見到而家現代啲人咧，似乎為咗錢咧可以不擇手段，為咗性呢樣嘢咧，亦都係任意妄為嘅。咁當然啦，你為錢，你去到不擇手段，去到犯法，咁自然會有社會制裁啦。你為性呢樣嘢都係啦，係嘛？你去到不擇手段，去到犯法，咁亦都會受到法律嘅制裁啦。咁但係而家啲人咧好中意踩一啲界線嘅，
就例如呢單咁嘅即係新型碰瓷黨係咪？咁佢教嗰啲受害人咧一啲做法咧就似乎迷迷糊，即係好含糊咁樣，希望咧可以走法律啦，可以呃到錢。咁而家俾人拉啦。咁另外有啲人就係啦，佢有個女朋友拍咗拖10幾年嘅，按嗰個即係所謂嗰個姓周啊周江毅嗰位警司，佢哋嗰方面講法就係佢有個女朋友拍咗拖10幾年，嗱拍咗10幾年都冇結婚喎，係嘛？點解？因為唔想負責啊，可能係嘛？其中一樣嘢自由啲係咪？咁咧，然之後咧佢自己又走去識呢個女仔即係按佢嘅講法咧就唔係非禮嘅，就真係識呢個女仔係嘛？又想攞多啲性方面嘅好處，或者係情慾方面嘅好處。咁咧就而家個社會係咪搞到咁咧？係咪亂晒龍咧？嗱，火哥咧今日咧真係好想講一講呢樣嘢。咁咧就好多嘢係啲古人嘅智慧嚟嘅，好似頭先嗰兩句：君子愛財，取之有道；精婦愛色，立之以禮。呢個咧係一個叫做增廣賢文，係啲清代一啲古訓嚟嘅。當然佢其實係有啲古代儒家思想嘅一啲思想去集合咗啦。咁儒家思想嗰度我唔講啦，費事講咁多啦。咁火哥又想講以前古人有呢啲智慧，咁點解咧？因為以前社會維繫嗰個倫理其實係維繫成個社會結構啊。即係話首先你要好多揾錢嘅方法，你係好有限制，一個局限嘅。咁咧就令到咧即係人咧就唔好因為錢財咧做啲搶掠或者害人嘅事係嘛。咁當然另外就係一個倫理上啦係嘛。倫理上因為講到關乎咧就因為家產嘅繼承啦係嘛。即係如果你同個女人發生關係，可能生小朋友啦。另外咧，女士咧喺古代男性嚟講咧，即係其實唔好聽啲講句咧，係一種即係好似係一種 goods 咁樣即係一種用品嚟嘅，係一種好物化嘅，所以咧係一種財產嚟嘅，你唔可以亂咁去佔有啦，啱唔啱啊？即係未嫁嘅時候咧就屬於佢阿爸啦，係嘛？佢阿爸管住嘅係嘛？呢個就我嚟即係嫁出嘅時候咧就係一個可以換取得禮金換取一啲嘢咁樣啦，係一個好似一個貨物咁樣，講得唔好聽啲係嘛？咁如果佢嫁咗之後咧，就係屬於佢老公㗎啦，係咪？咁佢老公如果走咗之後咧，咁都係屬於佢個所謂嘅男家嗰面啊。甚至乎咧，如果佢年紀大啲啦，咁就係佢個仔嘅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即係簡單啲嚟講，都係一個附屬咁樣。咁而家當然啦，就推行所謂性解放即係道德要解放，思想要解放咁所以咧就女性嘅身體要自主咁樣。咁火哥講過啦，其實呢樣嘢咧就最大嘅問題其實就係女人俾人揾笨因為男性咧對於個慾望性慾咧其實就比較大好多嘅。咁你越隨便咧，女人就越俾人揾笨啦。咁但係咧撇開呢樣嘢，即係唔好講女人俾唔俾人揾笨先啦。咁你話呢種咁嘅自主或者呢種咁嘅揾錢，只要我唔犯法就得啦，係嘛？只要我唔呃人就得啦，係咪？咁樣係咪就可以咧？咁咧就其實嚟講咧就人性或者天性上咧，其實你傾向咧係需要一個族群嘅，即係話你係需要身邊人認同啦，身邊人支持咧，情感上啦。點解會咁咧？係嘛？因為你人發展咗，如果你從個生物嘅角度先我哋唔講啲神聖一啲即係宗教啲理念先啦。當然宗教我哋覺得有個主宰就制定嗰啲規條，人應該點樣過生活係嘛？個界線嘅底線喺邊度係嘛？咁呢個對於其實好多人嚟講都係好嘅。咁就係因為點解好咧？因為你有底線咧，咁咧呢個社會先至唔會亂係嘛？因為好多嘢咧唔係法律可以顧及到嘅。嗱，例如你搞呢啲咁嘅三角關係、三角戀嘅，喂大佬唔犯法㗎係嘛？即係你可以咪去搞咯，係咪四角戀、五角戀都唔犯法㗎？但係問題咧，你搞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刺激到某啲人，咁某啲人咧，即係佢冇諗住你搞四角五角戀嘅裏邊嘅 party 啲成分咁我唔係話呢個周江係呢位警官先，唔係講佢先，即係講某啲人咁你接受唔到嘅其中一個 party 咧，咁佢咪會可能去做出一啲傻事咯，係咪？或者做出一啲傷害自己或者傷害他人嘅事咯，係咪？咁你始終會帶嚟損失、帶嚟傷害，咁啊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咧就有時有道德規範咧，或者有啲概念咧嚟講都係好嘅。不過而且我哋如果撇開呢一樣嘢講，譬如去到生物學上，我哋
點解人會需要呢一啲嘢咧？就因為你進化咗咁多年啊，裏邊咧你其實係需要一個族群、一個團體咧，先能夠保護。喺以前嘅社會裏邊係咪好多嘢咧，即係冇完善嘅制度啊嘛，例如養老啊，例如照顧啊，係嘛？你以前你點樣守護你嘅財物、守護你嘅咩咧？咪靠啲後生噶咯，係嘛？靠你嘅子侄咯，係嘛？靠你嘅子孫去幫你保護你，唔係你點樣過你晚年啫？你晚年都即刻瓜得啦，係咪？但係而家現代社會咧，好多嘢有健全嘅制度啦，你有錢啦，係嘛？好多嘢咧就你有錢可以解決嘅，係嘛？你亦都可以用社會嘅服務啊，譬如醫療啊，好多嘢保護咧，你有警察啊，保護你嘅財產啊，係嘛？有救傷車服務啊，有病嘅時候可以即刻去醫院啊，咁樣即係你可以解決。其實一個人都可以生活到。咁所以咧就變得咧人情嚟講咧，比以前比較淡薄啲，同埋人際關係咧有時唔需要咁重。最重要嘅問題就係咧，而家我哋嘅社會咧，因為嗰個物質嗰個需求嗰個壓力實在太大，特別喺富裕嘅社會，你越富裕經濟發達嘅社會咧，其實都會有一個追求物質或者你維持你穩定生活啦，甚至乎你想令生活更加好啊，即係一個保障嘅壓力喺度。咁你好多時咧，如果你要去維持人際關係咧，其實有時嚟講咧都係頗為對你自己一種即係付出都大啦，係嘛？付出你嘅資源啦，付出你嘅時間啦，付出你嘅心力啦，甚至乎有時會對你有啲損耗嘅。所以好多時咧，我哋就會選擇咧，關係有時會淡薄啲咯，冷淡啲咯。咁呢個其實亦都唔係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嘅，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如果你能夠看破呢點，睇穿呢點，你能夠做得到咧，火哥覺得呢個係一個好事。不過其實好多人咧係始終你嗰個天性咧會話俾你聽有個恐懼，或者你個基因話俾你有個恐懼咧。當你離開族群嘅時候，因為你幾千萬年你都係同族群一齊啊嘛。你而家冇咗族群咧，冇咗依賴咧，咁你就會有一個恐懼。咁火哥有咩建議咧？火哥建議幾樣嘢咧。第一就係講咗咁多，想講咩咧？就係第一就係你嗰啲所謂去揾錢去剩嗰啲啦。你千祈就唔好出賣你自己個人嘅信用啊！即係信用係最緊要 ，credit 最緊要。即係話你唔好呃人咯，唔好利用身邊人嘅感情啦。因為你呢啲咧，你利用咗，你損害咗之後咧，有一日人哋又會喺你身上咧回報翻你，咁到時咧你就會受好大傷害啊！咁同埋你個安全感會減少啦，係咪？咁而你喺情慾方面咧，火哥覺得咧就唔好太放縱，太過放縱咧，亦都係產生啲倫理關係，最後咧可能會受到傷害，或者咧傷害到你身邊嘅人。咁但係你話有時淡薄少少，火哥覺得個問題都唔係好大。因為咧，而家社會上咧，其實好多人嘅相處咧，係唔識同人相處，係唔識同人咧去講呢個即係點樣去對身邊嘅人好啊，或者點樣去關愛身邊嘅朋友啊、親人。好多時佢哋好做好多嘢係攀比啦，係唔抵得啦，係妒忌啦，係嘛？甚至乎咧係純粹係好胡鬧咁嘅過啦。咁咧，呢啲咧其實對於好多人嚟講咧，都係一種損耗嚟嘅。坦白講，如果你生活好忙碌咧，其實你只需要揾一啲即係真正可以同你傾到心事、好交到心，即係啱 channel 嘅朋友有同樣睇法亦都重視你嘅朋友，咁就會好啲嚇。Otherwise咧，其實咧對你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損耗。嗱，火哥今日咧講咗一大堆呢啲嘢，其實咧覺得咧而家嘅社會喺度變遷緊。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咧，係咪疏離種隔膜咧？咁樣咁好多時，我覺得因為而家社會制度有保障啦，係咪？咁但係咧，如果你係有親人，當然大部分人都有啦。其實你要盡孝同埋盡義咯，係咪？盡孝就係話你盡量去照顧你，即係可以嘅話去照顧你嘅長輩啊，適度嘅照顧啦。咁盡義就係照顧你身邊嘅人。當然呢一樣嘢咧，喺你個人嗰個所謂利益得失上喺邊度咧？咁樣咁就係當你即係唔好聽啲講，你有需要或者你做一個榜樣俾你下一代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處啊！如果你想撇開所謂宗教所謂禮教，你可以咁樣睇啦。咁但係其他好多關係咧，火哥覺得咧，其實唔係咁需要係
擺太多嘅資源落去啊，即係特別你有翻咁上下嘅年紀，有翻咁上下獨立啊，朋友唔需要多嘅，即係好朋友足夠一兩個就夠噶啦。人需要獨立自主，但係人獨立自主都係嚟個界線，又唔好傷害人。今日咧火哥咧講咗一大堆嘢 ，anyway 啦，咁大家可以去參透下啦，係嘛？如果你即係好似嗰啲人咁講，你太過冇禮教咧，你太過中意搞啲咁嘅三角、四角、五角戀關係咧，或者喺情慾啊、性慾方面咧，你太過過度嘅追求，影響到人，影響到你身邊人咧，咁你遲早會自食其果啊！呢個唔係咩禮教，而係咧喺呢個社會結構人倫方面，你始終會帶嚟一個惡果。同樣你過度追求金錢最緊要你嘅信用啦，係咪啊？喺而家法律框架底下，亦都唔損害人與人之間信用底下去揾錢咯。好啦，火哥唔講啦，火哥今日咧大概咧吹下水，講下呢啲嘢嚇。大家有乜嘢咧可以分享下，講下你嘅睇法關於人倫關係，關於揾錢啊。多謝大家聽到嚟呢度。臨走前，希望你已經訂閱咗、分享咗俾朋友，同埋點讚咗。呢一個簡單嘅舉動就能夠令本台茁壯成長，為你提供更多更好嘅節目。我哋下次見啦！